唔係呢個投射物崩我人嘅。大家好，係啊！耶耶耶耶！大家我哋要嚟放煙花啦，走開！耶耶！啊！有個奇怪人物入咗嚟啊！踢佢出去！天的！我哋強迫佢離開呢個遊戲啊 ！OK， 搭車。咩事？我操！你個死小 B 啊！同我去死啊你！冇家教。冇事，我係無敵嘅。我掉咗佢。我對於火炸死佢。好，我掉咗佢落海。耶！俾煙花嚟啊！大家好。死人頭！你個死人頭攞翻嚟！你知唔知？好慘啊！我一噴，我哋唔識呢個嘅。係，但係所以唔好加佢好友，因為佢。我操！誒，我冇死喎。咧就都係冇加。佢冇家教。大家，佢係我嘅好友，佢係我人生最衰嘅一個好友。吓，佢係你好友咩？係啊，佢唔係我好友，佢點入嚟啊？佢可唔可以接受好友邀請喎？啊？拒唔拒絕啊？佢 OK。唔係我嚟㗎。喂，黐線！我為佢花錢。你不如強制將佢移出去啊！你過嚟！你睇我煙花兵團，我哋以後就叫做煙花兵團。攞住嚟炸佢！你唔好再飲啦！好飲。快啲啊！炸佢啊！大家。哎呀！你大爺！大家一定要嚟啊！唔好再打我啊！我同觀眾講噶。好，攞住。佢離開咗。Let's go！世界和平。大家，你哋睇一下我。你將個視角移向我。好。你睇我。哇！真飛機，我拉唔喐。喂，啱啱應該係有啲力。大家想唔想叫一下原地爆炸？哎呦！大家可以啊，原地爆炸。原地爆炸。原地起飛係嘛？大家知唔知呢個邊個嚟㗎？啊！核突嘢！哇！核突啊！好醜啊佢！一睇就係冇素質嘅人，一睇就係冇素質嘅人。等先。大家我俾你。不如我哋一齊去飲飲品啊！好啊。超級好飲。耶！唔係你㗎，不如我哋扮呢個酒啊！我哋飲酒。我㗎。我㗎。我㗎，我一啖都唔飲。我㗎。我幫你飲埋啊！哎呦！唔需要嘅。哇！好痛啊！搶酒飲。咦？喺我度。係佢做嘅。你有冇錄低？我有啊，我有錄低啊。呢個紅帽女慘啦！大家聽下我演奏。我哋係合唱團。好嘢。
歡迎呢一位菜鳥。彈吉他。等陣啦，呢個紅毛女仔唔鼓掌嘅。唔鼓掌就殺咗佢，殺咗佢鼓，掌。去。等陣，停。哇！我啱啱打喺空中，你都可以接得到嘅。呢個接唔到啊！哎呦，核突嘢。大家好，要唔要飲茶？好，good good good。哦，我知道用咩。你有冇茶杯啊？等先，大家睇下。大家啱啱我有啲力，喂，我要倒茶。耶，倒到啦，哈哈。大家一定要試下。嗯，死你！好飲啊，好飲啊死！你！絕世之茶。個茶嚟，哎呀，咩事啊？大家，我俾你睇下我種嘅年鏡菇啊！唔係啊，年鏡唔係年鏡咕哩咕哩咕哩，我炸年鏡菇，過嚟啊！你話頭先爸爸和人一定要試下呢一個好酒。係絕世好酒，掉掉咗佢啦！食靈感菇，喂呀！我淨係想你食個靈感菇啫嘛。大家睇住啊！唔好落場。搶靈感菇食，心跳加速，我心跳加速啊！死前食一個靈感菇。Oh no！點算啊？我哋好似要死啦！喂，放低啊！唔係我暈咗㗎啦。我自波機，我咁都得喎，我咁都可以行喎，好勁啊！各位觀眾，如果你想，各位觀眾，如果你都想食靈感菇嘅話咧，同我講啊，我可以加你好友，然後請你食靈感菇。係咪會種多啲啊？係，會多好多靈感菇。我發癲啊！哇，有本聖經啊！大家望下呢個本聖經啊！喂，大家我可以抽獎啦！點解你咁多大家嘅？因為大家嘛，因為大家。大家庭，香港係一個大家庭。哦，U B。如果食唔晒都可以揾我，會幫你食晒。哎呀，過嚟啊！我要抽獎過嚟啊！啦！我有好多個小手辦啊！唔係啊，過嚟啊！我哋要抽獎啊！等先，你過嚟先。唔係啊過嚟啊，抽咗先啊！過嚟先。你過嚟先啊！唔過嚟係，先再抽。等陣。咁你俾我抽咗先。喂！哇！你踢走咗喎，你啱啱。啊，扯100蚊，100蚊唔多啫，係咪啊？嗱，大家過嚟。嚟緊。如果同我哋玩嘅話，我會將啲手辦送俾大家。你幾時買㗎？啱啱。仲有但係呢個。如果第一次，如果同我一齊，如果就係有咁多手辦可以買，冇錯。最多每人都借個表哥一個。我唔止3個朋友 send 咗個貼圖，敬請原諒啊！我一陣就會去鬧佢。等陣先，你咧如果留言咧同我哋玩嘅，留言同我哋玩嘅話，或者訂閱咗嘅，攞到呢啲。
冇錯，仲係送嘅，期間限定㗎，免費嘅，期間限定嘅，趁有限量，係限量㗎。係啊，趁喺7月到9月之前快啲，唔係喺7月之前快啲買啦，快啲訂閱啦。如果唔係你就會冇呢個㗎啦，就會好慘㗎啦。你睇下幾靚。係啊，嗱，老多。我哋咧可能咧，如果一冇晒咧，我哋咧就會可能咧就可能會等我哋發現咧訂閱開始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會繼續補貨咯。同埋咧，我會睇下咧嗰啲觀眾咧，佢咧會喺邊個地區嘅。我希望可以多啲香港，因為香港識聽廣東話，同埋係。冇睇。如果有人聽唔明嘅話咧，就用翻譯。自動翻譯。唔係啊，我話我有裝翻譯俾個 YouTube。自動裝個翻譯字幕。冇錯，唔好講啦，我哋去玩煙花。等下先，大家睇一下，如果咧係第一個人咧呢個有訂閱加分響咧，再加留言同我哋玩嘅話，就可以攞到呢個最佳手辦。同埋呢個即係我哋會揀出我哋最靚嗰一個，就比如呢兩個。呢呢兩個個，係最型嘅。然後呢個，其實呢兩個一樣嘅，同埋可以免費得到我嘅仔。係啊。好慘啊！喊咩喊啊？羅宋湯。保齡球。全中。好慘啊！一啲都唔慘。你知唔知呢？我試過玩呢個遊戲嘅時候呢，我玩功夫啦，然後呢，有個人用2800蚊買咗一個最貴嘅屎油，食完變成金光閃閃，係2800蚊啊，貴到屎忽窿爆炸。Hello 羅宋湯，哎呀！你幾時換嘅色啊？我咯，啱咯。如果大家想要乜嘢顏色嘅，中意咩顏色嘅底座就可以同我哋講。喺呢度買，然後呢仲可以你用 loop 嘅，同埋呢你玩呢個遊戲呢，你想你嘅嗰條線靚啲呢，你就可以用 loop。大家你哋睇下呢個好特別嘅。等陣。哇哦！條腳哇哦！好特別。你望下呢個仔幾可愛。等陣先，俾我先。等陣先，我仲有一個方法。超高。死咗啦！冇死。大家如果咧訂閱埋我嗰個頻道，我將來都會等先將來咧，唔知肉將來咧，將來我可能大個啦，可能10歲、20歲都會拍片嘅。10歲未成年。大家你哋睇下。大家望下，我 E我 E 我 E 我 E 我。大家咧睇下呢個好特別嘅，就送我手把同埋贈送我嘅一條腳。
睇係好真實㗎，同我一樣㗎，嗯係咪啊？對比一下。真係掹咗你條腳出嚟。如果咧想聞一下我個腳臭味就可以。哇！我咁大力㗎，可以推架車。上車啦，校巴要嚟啦。等下先，大家就係咧，如果咧就，等下先，如果全部頻道都點讚咧，同埋訂閱咗，同埋咧加分享，同埋留言咗咧，咁咧就可以攞到呢個船浮嘅手辦。仲有我呢個，真係浮㗎，真係浮嘅，冇黐地㗎。仲有我呢個手把。真係非常型。唔好意思啊，佢卡咗落我架車度。係呢個手把。唔好呢個啦，呢個太醜啦。唔係呢個。仲免費贈送啊！免費劑。免費贈送一個真人版嘅。哎唷！有冇打我個虛擬人物？免費送一個咧自己好真實嘅人物，但係佢真係會叫㗎。我咧，你識唔識叫啊？你女㗎？你女叫聲？你咪都係。乜鬼啊？咁樣超似男嘅咯！你望下我嘅比亞迪，前面有個車頭嘅嗰個嘢。你望下我呢架車。你睇下你個假人嗰個皇冠。What？俾我個仔征服咗。你冇阿仔？阿仔要1000萬。哎呀，係大個仔啊！Hello。同埋係我個大腿喎。大家，我哋今集就到呢度啦。如果想要嘅話，可以要埋我呢架車添，佢叫做紅色比亞迪。係啦。仲有呢個。仲有就係咧，如果你肚痛嘅時候咧，就不妨揾到我，我會幫你食治好佢。食咗呢個。食咗呢粒藥就食咗我表哥而家食緊呢粒藥咧，就會好返。嘔落你度。如果訂閱咧就，如果你而家仲未訂閱嘅話咧，咁咧你就要訂閱。如果咧你仲未訂閱嘅話咧，呢個小可愛佢就會傷心。快啲訂閱啦！如果你未訂閱嘅話，我就會揸住呢架嘢嚟坐地。哎唷，我個仔就會好似我表哥咁。仲有大家結尾過嚟，結尾過嚟一下先。結尾我仲想俾一啲嘢你哋睇。好。嚟邊啊？抽獎嗰度，喺另外一個抽獎嘅嗰度啊。咁多個抽獎邊度啊？我見到啦。大家就俾一個壓軸你哋，就係咧，如果咧你好中意我哋咧，同埋點咗讚咧，同唔好亂睇，同埋點咗讚咧，同埋訂咗月咧，同埋分享咗咧，同埋留言同我哋一齊玩咧，就會得到。你唔好跟過嚟。乜嚟咩啊？我個身體無頭公仔。咩無頭公仔有頭噶？我呢個係無頭嘅。咩無頭啊？呢個就可以得到我呢個無頭公仔。
同埋可以獲得我嘅熊仔玩偶。係呢兩個真係好配嘅。你望下幾肥幾可愛，仲好大家懵添。準備我哋嚟抽個獎。好，等下先，你俾一支蠟燭我，你俾蠟燭我。好，俾你。大家就教一個必抽獎必中嘅方法。就係一定要攞住蠟燭，你要摸一下個蠟燭先，然後再抽獎，然後再攞住個蠟燭。確保佢唔係熱嘅，佢係咁樣嘅。OK。之後咧，你又抽獎，之後快啲攞起佢，之後就拜一拜，咁樣就會好彩。結尾仲想同大家講一樣嘢，就係希望大家可以繼續睇我哋嘅片，可以活出好正能量。拜拜。如果咧你未訂閱嘅話，你個正能量就會係零。冇錯。你訂閱咗嘅話，你個正能量就係100000000，甚至無限。係。同埋你越多點讚，同埋越多訂閱，你正能量就會變得好多，同埋你就會好幸福噶啦。你訂閱就會加10。係。所以，拜拜。就會加5。嚇？加1啊？所以。點讚加幾啊？點讚加無限。點讚加無限。耶！所以，拜拜。訂閱咧就係加無限。好嘢！拜拜。同埋咧，大家呢個毒液仲有嘢想同大家講，就係呢個毒液咧，佢咧就係咧呢個其實係好多嗰個動物組成嘅。首先係呢個愛心毒液，同埋呢個星球俾佢偷咗嚟，之後一個龍尾，即係佢偷咗龍。同埋呢個係哪吒裏面嘅龍叔嗰個鎖鏈。我睇唔到啊，大佬。係。你講出嚟啊！你攞呢個人嚟講啊！係，就大家睇住啊！就係呢個毒液啦，外星生物就係第一個種類，第二呢個鎖鏈啊。停！揸住呢個。停！唔好意思。嗰個唔係外星。揸住呢個鎖鏈啊！嗰個唔係外星生物，嗰個係《咒術迴戰》裏邊嘅一個角色嘅一隻寵物。係呢一個，之後咧呢個鎖鏈就係咧哪吒裏面龍族嗰個海底妖獸嗰個鎖鏈嚟嘅，即係佢偷咗海底妖獸嘅鎖鏈啦，就係呢個佢偷咗佢嗰個星球，之後整成咗一把星球之刀。冇錯。之後咧就偷咗龍族個尾。唔係，呢個唔係龍叔嘅尾。呢個偷咗龍嘅尾。唔係，呢個係我自己殺咗條龍，用佢一輪慢慢做成一條尾，又整成咁靚。OK，所以今集大家就拜拜啦。可以活出正能量，拜拜。